Hello，我背後呢個景係咪好殺食咧？我背後呢個景咧就係大名鼎鼎嘅維港煙花景觀。景觀係啦，咁我哋而家身處咧喺呢度就係啟德嘅柏維森新世界嘅單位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嗱，睇咗個靚景先，再入去睇下個兩房單位。OK。咁呢個兩房咧係實用385尺嘅兩房單位啦。咁一入到嚟單位入邊咧，就會有一個櫥櫃套裝嘅位置啦。咁啊，基本雪櫃啊嗰啲都一應俱全。咁啊，兩房單位呢個單位頭先講咗啟德嘅單位兩房。咁啊，景觀咧喺呢個完全嘅維港煙花景係啦。再去望多次個景線，真係好靚好迷人啊！咁前面咧，下面呢個 area 咧，就會將來會喺呢個綠色運輸交通系統嘅車廠位置，兩邊廳嘅設計同埋客飯廳都分明啦。咁新世界有啲專利嘅，例如燈掣啦，嗰啲都有埋喺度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再去望下啦，洗手間位置設計好企理嘅。咁同埋都多啲細心位，例如佢有個可以裝到嗰個電話嘅收擴音機嘅功能啦，有啲儲物櫃仔嘅 area 嘅，咁都幾靚仔喎，同埋金綠色嘅設計。咁呢一邊細房位置，細房基本兩米房度啦，基本細床啊3尺床嗰啲擺位完全冇問題㗎啦。樓底都幾高嘅，望完嘅景都舒服，擺嘢都方便實用嘅。啲掣你連啲門鎖都靚啲。入到嚟主人房位置係啦，咁啊基本6尺床夠擺㗎啦。咁房間一樣都係我哋嘅最靚維港景，曝光啲係啦。OK 好，有啲靚景望下。主人房佢仍都會有個衣櫃位添，你覺得呢個單位點啊？望下個全景先。咁睇完呢個單位啦，唔知你又覺得點樣咧？評論區話我知啊！